几天前呢，这位卖烧鸭的老板他就跟我买了辆欧摩达西奈。那么今天我就带着我的家人一起去他那邊 try 看他的燒鴨到底好不好吃。走，有啊，陣間都係有客過嚟嗱。做咩咁客氣？愛嘅。我嚟就好啦，唔好買嘢啦。Hello， 張哥啊，Uncle 也有蛋糕給你吃，奶給你吃，不要給爸爸吃啊，你吃完了啊。這個好吃，這個是原味。大品你唔好咁破費啊，我哋講。嚇，冇啊，少少意思啦，你咁支持我。兩個สั่兩個一對給你吃啊。少少好啦，半隻再少一半都冇。好啊，而家係斬半隻，啊，仲有咧可以打包翻去食先啊！鴨髀先食先。哇，俾個女食啊！有個開心啲嘅咁食。嗱，你也是有。哇，兩位老闆要講什麼？要講大大聲。我用車車，剛剛送埋料俾你啊，加料啊！哇，睇到都爽啊！我哋就知道鴨口都好大嘅，我哋鴨腸嗰個肉都啲鴨大嘛。冇人愛，冇人敢買呢啲鴨嚟燒，大鴨冇人敢做，因為大鴨好緊係做嘅。哦，佢哋一嚟就一隻噶咯，冇，我最少半邊嘅。落水咗。通常落水點算好啊？我哋啊麻木啊。見到慘啊！睇個嗰個姐會淋到手機冇啊？唔會啦，唔會。最緊要手機冇淋到。係啦。單教佢啊，好食啊，好食，食到較甜啊，較好食。因為殼殼唔知點樣。哦，要甜嘅，食嘅食。呢個係咩醬？哦，好甜嘅醬，嗰個好食。我呢啲鴨係食飽嘅。其實係咪？我唔食鴨嘅，不過我試食咗你嘅鴨，我真係會繼續食嘅。呢種鴨3 kg啊！你睇個空肉，係得我呢個傻佬買嘅啫。如果你你喺第度買一隻鴨，邊有咁大包嘅？我外婆40幾年啦，你喺嗰度寫住噶嘛，1981年。係如果不知道你來，知道你來吧。哦，你呢架就係戰車嚟噶啦。呢個我個 office 車滾燈我又冇驚啊。咁你話準時做 service 咯？未到我就喺 service 啦。哇，好吃咯！爸爸不吃鴨的哦，爸爸都一直在吃。你唔食鴨嘅？咁易嘅？鴨酥啊？哦，因為係咯，呢個好食啊！我已經食第3嚿咗。鴨嚟講，嗰啲鴨唔夠日子啊，肯定臭酸嘅。嗯，一百啲啊。來，爸爸要洗手一下。有分緊啊？邊度啊？哦，呢個啊？哇，設備完善哦！你這樣開玩笑啊！我又入酒，我又試咗去裝酒，乜都有嘅。不過今日冇買到水啫。我買到水。你嘅車卡同埋你嘅落地。啊 ，OK。啊，得，搞掂。搞掂，沒有問題。嗰個咩 NSC 啊 ，NSC Service Centre 嗰度。冇咁快啦。冇咁快，到時有咩用啊？喂，你喺你嘅 side mirror 嗰度係咪？scan 佢啫，你上去就可以剎車咗。就好似車匙咁啊。車匙，嗱係一張卡嚟嘅。老闆太多了，老闆。你們沒有，你們很下來一次，這回去慢慢吃啦。哎呀，小兒科，你老公特地拿車餐給我，我還不好意思啊。誒，講這些。謝謝你老闆。OK，阿莊我走先，多謝你。再嚟幫我講，睇到幫我講。得，thank you你啊，多謝你。哇，今日又拎又食啊。應該嘅。喂，事頭客氣啊，哎，OK 啊，嚟做了。